真係冇。好啦，送下你，希望你哋都係嗰句啦，將自己擺喺最重要嘅一位。任何生活中遇到嘅困難，我哋一齊加油改變，做好自己，將最好嘅嘢留喺你哋心目中最美好嘅一個位置，將自己最唔好嘅一面攞出嚟，做好佢。Thank you。再一次多謝姜入面用咗今晚嘅時間同我哋分享佢好多生命入面嘅故事，亦都好將佢真摯嘅心去同所有嘅姜糖分享。亦都多謝咁多位姜糖每年成就我哋嘅4月30號，成就我哋呢個4月，除咗係慶祝姜糖嘅生日，亦都會記住姜入面同我哋講嘅每一句説話，記得佢提醒我哋一定要懂得